係，咁就先話想睇下部機點玩法啦。咁就 O 唔 OK 啊？就500 ES 啦，第二代。咁就我話冇花嘅，咁就後邊一辣嘢係送嘅。你睇清楚。OK，呢度冇壞，冇裂，冇問題。好，而家開始入電啦。入電就開蓋先啦。我就睇睇裏邊有冇生青台啊？哦，冇生青台啊，得唔得啊？咁開始入電，攞埋個盒先，等等。OK，咁就有套啦，鴨啦，腳啦，就兩個油光爪，就腳咗，腳咗咁樣，應該都係人都識噶啦。插落去啦。好，而家開機啦。咁就冇問題啦。好，我準備閃啦。好啦，冇問題。咁你話校距離啊？我玩到距離。咁呢個校火力啦，加啊減啊減啊，我會跟住校距離啦。距離呢度。會嚟見唔見到呢度30幾40幾？佢會喐嘅呢度。嗱，係咁多啦。咁你睇下有冇問題，再話俾我知啊，好嘛？冇乜嘢，好新，就咁話。